Hello，大家好。Hello，大家好。咁咧，今日咧呢一條片咧就係講關於 Deloitte 即係德勤啊。咁啊，有單新聞。咁啊，其實我哋同德勤咧，即係我講我啦，個人嚟講啦，同德勤都有少少淵源。因為首先第一就係大家都喺科學園嚇，咁啊，佢哋喺科學園咧，如果你行過科學園咧，近海邊啊嘛，商湯對面咧就有一個德勤嘅 building。咁但係其實應該唔係成個 building 嚟嘅，佢應該係冠名贊助咗嗰個牌，你都 Deloitte 嘅。佢係特登要你唔以為嗰個 building 係佢。係啦，應該係租咗幾層啦嘛，應該大概咁樣。租咗一層其實係。一層 OK。咁咧就咁我都認識佢哋啲人嘅。咁啊，因為我哋都大家都同行啦，因為佢哋有 consulting 嘅部門咧，就係做 AI 嘅。佢哋喺科學園咁啊，都食過一兩次飯咁樣，咁佢哋都好睇我哋嘅嚇。咁咧嗱，今次呢單新聞咧，就其實唔關香港嘅德勤事嘅，先至聲明先，就係關於澳洲嘅德勤。咁但係咧，新聞大家都可能睇過㗎啦。咁但係新聞大家自己上網睇就得啦。咁但係我今日喺度咧，就固然係因為我哋有啲可能內幕嘅嘢會話落咗俾大家聽啦。咁我亦都專登咧喺我身邊咧請到一位係德勤，即係直頭係科學園嗰度應該係嘛嘅前員工咧，就上嚟爆料。咁咧就 OK 嘛？你會打格㗎嗬？我哋會打格嘅，你放心。你聲音會處理㗎嗬？聲音都會處理嘅，放心嚇。咁我哋好似嗰個，你有冇睇荃灣嗰單新聞啊？即係任食火鍋嗰單咧，佢都打格㗎。OK， 好啦，咁啊講下呢單新聞，不如你講下啦，好嘛？呢單新聞講咩嘅？咁單新聞就話咧，德勤澳洲公司因為提交俾澳洲政府一份報告咧，被發現含有大量明顯有人工智能生成嘅錯誤。咁東窗事發之後咧，德勤澳洲最終係需要退還部分嘅費用咧，係高達咧呢個44萬嘅澳元嘅。呢份報告咧係由澳洲嘅就業與職場關係部咧委託呢個德勤澳洲咧去做嘅。咁佢出咗嘅地方咧就包括咧虛構嘅聯邦法院判決書啦，同埋引用完全唔存在嘅學術論文。呢份報告咧最初係今年7月啦，由嗰個部門咧嘅網站上面發布嘅。咁後來咧，悉尼大學嘅研究員吹哨人阿 Chris Roach 吹哨人阿 Chris Roach 咧向傳媒爆料咧，嗰個報告咧係充斥呢個虛構嘅引用嘅，引起呢個關注。部門其後咧喺上個禮拜5咧發布咗一份修訂版嘅報告啦，並喺呢個聲明裏邊表示咧，德勤已經審查呢份237頁嘅報告啦，確認某一啲 footage 咧同埋一啲引用咧係有誤嘅。部門又指啦，德勤已經同意退還合約嘅最後一筆款項，而具體嘅金額咧就會喺退款完成之後公開嘅。咁就有兩點啦。頭先你提到44萬澳元，即係大概幾多錢度？即係29萬美金。美金係咪？咁即係都百幾萬喎。仲有一筆我仲要，即係佢係應該係退最後嗰期，唔係退晒。應該3期前中後咁退。係咪收成3期嘅？咁啊都幾好做啊，因為都係揾 AI 做嘅，係咪？咁呢個我都補充少少啦，因為其實咧，佢頭先你講嗰個學者咧叫 Chris Roach 啊，佢應該係悉尼大學係嘛？嘅研究員係嘛？咁咧佢就係咪悉尼大學？我唔記得咗。係悉尼大學。咁咧佢就其實佢點解第一下睇，有時睇呢啲報告，其實政府都會有。咁但係佢睇點解會突然間會見到咦唔對路咧？就係因為佢話咧，頭先你講話聯邦法院嗰個錯誤引述同埋嗰啲專家嗰啲咧，其實事後發現嘅。佢第一次發現咧就係有兩點，第一位咧佢就嗰個報告咧，佢就引用咗亦都係悉尼大學啦嗰個公共同埋憲法教授 ，which is 佢個 friend 你知道邊個嚟嘅，就叫 Lisa Burton Crawford。咁佢嗰個報告咧就係寫咗話佢咧有本書，有本書就係作咗頭先嗰個即係嗰個 Lisa 就作嘅。咁但係嗰本書咧，佢有個書名噶嘛。佢一睇個書名，嗰個書名係完全同佢個研究範圍咧係冇關，即係話原來，譬如Candice 你唔係叫 Candice 唔開得名，唔好意思啊，唔係 Candice 即係譬如假設你明你個研究範圍係 AI 嘅，點知你寫本書係講呢個茅山嘅咁樣，咁咪唔合理咯？咁佢個情況就係咁樣，咁佢就話呢個本書根本唔係佢嗰個研究範圍嚟嘅，咁佢就好串啦。嗰個阿 Chris 就話：喂，一係咧就係 AI 幻覺啦，
一係咧就我孤陋寡聞，讀得書少咁樣，即係覺得幾串嘅。即係 AI 還講啊，佢即係兩者二擇其一，冇第三個可能性。咁另外就係話佢亦都引用咗，即係佢啲同事啊，因為佢係學者嚟噶嘛，佢有啲大學同事咧，嗰啲咁樣嘅即係嗰啲嘅論文啊，或者嗰啲嘅著作咁樣嘅嘢咧，但係佢肯定咧根本佢哋冇睇過嘅，即係講緊 Deloitte。咁就好好做啦，咁啊出咗呢件咁嘅事。咁我都講下少少事件背景，因為其實呢件事嘅背景係究竟呢份報告係做乜嘢咧？嗰個部門叫咩名啊？嗰個部門叫做就業與職場關係部。咁因為其實咧早幾年咧有單嘢嘅，就係講緊呢個喺澳洲嗰個 Robo-Debt 啊。咁啊咩嚟咧？其實就係一個喺2016年至19年咧嘅一個即係當時佢有兩個政黨就聯合執政嘅自由黨同埋呢個國家黨啊。咁咧就係實施一個咧就係自動化嘅一個債務嘅評估系統同埋追討系統，咁你簡稱就叫做自動收數系統咁嘅嘢啦嚇。咁佢就即係一啲 automate 嘅方法咧，就可能計一啲嘅，譬如話嗰啲嘅用平均法啦，計算每一個即係嗰啲福利嘅受益人嗰個佢係咪有欠債，或者會譬如批俾佢批多咗，批多咪追翻，大概一個咁嘅原理啦。咁佢係自動化嘅。好啦，自動化有個問題，我哋大家都成日講啦，譬如自動化 AI 寫 code 咁樣，佢會幫你改 password 啊 delete 你個 database 啊 delete 你個 production database 又唔 back up 啊，諸如此類，會做呢啲嘢嘛。自動化就有呢啲問題。咁而導致咩咧？就係話佢導致咧，佢無啦啦係走去追數，而嗰啲人可能根本係唔應該係被追數嘅，咁令到嗰啲人咧就承受啲好大嘅經濟壓力。咁有經濟壓力，又自然會有心理上壓力，甚至因為有人咁樣係自殺嘅。咁結果咧係起碼有幾十萬人啊，係即係收到呢啲咁樣嘅追數嘅通知，咁就好大件事。咁結果咧，其實喺2年前，即係2023年咧，咁當時嗰個皇家委員會咧個調查報告咧就話呢一個咁嘅方案咧係違法嘅。咁亦都因為咁樣咧，係澳洲個政府咧係賠咗超過10億嘅澳元作為一個賠償嚇。咁而受影響人數咧係去到47萬。好啦，咁個問題最大問題就係話呢份報告咧就係講緊呢一個咁樣嘅福利系統，一個自動化咁系統，究竟佢成個程序合唔合規啦？或者佢亦都喺呢個報告上面咧係提供一啲嘅建議啦，點樣令到佢合規啦、合乎要求，避免類似呢個 Robo-Debt 咁樣嘅事件咧係重演嘅。咁但係原來你做一個去評核一個系統係咪 compliance 係咪呢個合規？然後你引述嗰啲嘢係完全亂咁噏，咁咪呢個咪荒謬中嘅荒謬咯。即係其實嗰個問題所在係一樣嘢，因為 suppose 你用 AI 唔係問題啦，而係你用 AI 其實冇人知你用 AI，咁但係你竟然係冇收咁多錢，係咪先？咁然後你點解唔用人手去睇一睇先？係啦 ，double check。因為 AI 係會幻覺，呢個大家知道。咁我講到一樣嘢咧，其實咧呢個最大荒謬嘅地方係乜嘢？因為其實咧佢哋係當時咧係 actually 佢哋係同 Microsoft 去合作嘅，一陣間你會講到嗰個內幕係乜嘢啦。佢哋咧其實用 Microsoft 合作嚇，咁咧用 Microsoft 合作當然就係用 OpenAI 嗰個 model 啦。咁而當時咧佢哋咧甚至係因為喺較早之前啊，佢就大肆宣佈話：喂，我同 Microsoft 合作嚇，同 Azure 嘅雲端合作用 AI。咁就 Deloitte 同佢哋咁啊簽個名啊，簽個協議啊，影個相啊 press release 嗰啲嘢，而且不特止，佢話用 AI 咧要負責任。點樣負責任啊？咁佢直頭咧係即係所謂發布咗一個咧 AI 嘅負責任使用指南嚇，警告 AI 咧其實係會 hallucination 係會老作嘅，我哋用嘅時候咧要小心啲。而你竟然犯呢個咁嘅錯誤，咁咪抵打啦，係咪先？自己冇跟自己係幫人升，跟咗都冇用咩？係啦，咁個問題係你有咩內幕想爆啊？呢位吹哨人，我咧其實喺上年嘅時候啦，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啦，咁咧其實澳洲嘅德勤係有咧周圍去 source 呢個 AI 去幫佢做一啲可能文書處理啊咁嘅嘢嘅，即係 LLM 嘅嘢。係啊，係啦。咁唔係揾到你哋啊？我哋咧我冇記錯嘅話咧，佢係有揾我哋睇我哋嘅 demo 嘅。
我唔記得咗後尾有冇取消到啦，但係佢係有揾過我哋嘅，曾經係我哋係 source 知道 OK 佢係 source 緊呢樣嘢嘅。咁德勤好得意啦，德勤有唔同嘅 BU 嘅，即係 business unit 啦。咁我哋喺唔同國家唔同嘅 BU 咧，如果我哋用對方嘅服務咧，我哋係需要俾錢嘅。正常嘅，因為其實你恒生匯豐都係老豆老母嚟噶嘛。咁譬如恒生，我所知今日有單新聞就係恒生俾人私有化啦，俾匯豐私有化。咁譬如舉例，佢哋 IT 要用匯豐嘅嘢，或者要用匯豐嘅譬如以前佢哋有 data centre 啦，佢要 hosting，咁你要計翻錢，或者 IT 嘅嘢都要俾翻錢，咁啊都好正常。咁佢即係話，如果佢哋用你哋嘅話，香港德勤嘅話，就綁水俾你哋。因為咧，我哋香港呢邊嘅德勤咧，其實當時成立咗唔係好耐嘅，大概係1-2年咁樣啦。我哋就算喺香港內部唔同嘅 BU 咧，想尋求合作咧，我哋都要嗌啦，即係你講緊香港嘅德勤，尤其是負責 consulting。consult AI 嘅 AI 嗰部分就新成立㗎嘛，係啦，就新成立嘅。咁德勤有其他部分咧係好賺錢嘅，好似精算咁嘅部分啦，佢哋好賺錢。核數係啦，核數嗰部分。咁如果我哋想我哋如果佢哋肯用我哋嘅service 嘅話咧，我哋都算係有啲 client 嘅 internal 都係我哋嘅 client 啦。咁我哋要揾佢哋咧，都要佢哋你用我哋嘅服務啦。咁點解你唔佢哋咧？即係而家見到冇你哋，有冇你哋？第一件事。咁但嗰陣咧，嗰陣澳洲咧係好 nice 嘅。佢幾 nice 咧？佢係主動揾我哋嘅。係。俾次機會你哋去 show 下啦，咁樣。咁我哋就好開心啦，咁就掟俾佢哋啦。但係最終咧係冇用到我哋嘅，好可惜。咁我用咗 Microsoft 就用 OpenAI。因為嗰陣咧，其實唔止我哋噶嘛，其實佢可以係用美國噶嘛，因為其實令德勤科技方面咧，真係德勤美國係最勁嘅。咁勁到咩程度咧？勁到就係大家爭崩頭都想內部調職過嗰邊啦，而且內部調職嗰邊咧係要降好幾個 grade 嘅。OK。係啦，就算我哋去調職澳洲咧，我記得啦，都係要降 grade，因為德勤可能有個鄙視鏈喺度。有個鄙視鏈喺度，咁即係其實真係論做咧，可能都係美國去行先嘅。咁但係佢最後可能都係價錢啦，又或者係複雜嘅人事關係嘅問題咧。佢最後係揀咗美國。用咗你哋可能就冇咁次事件啊？定係你哋好出名啊？係我哋嘅問題，我哋應該落力啲 sell 佢嘅。咁但係我哋我問呢個問題先。如果假設你嗰陣時翻轉頭，俾你哋到佢哋用你個 solution 或者你哋香港德勤嘅 solution，咁會唔會發生咁嘅事件？嗱，我相信係絕對唔會嘅。絕對唔會。係啦，因為我都係條 team 度噶嘛。我哋咧其實對付呢個 hallucination 咧係有一套方法嘅。請講個方法係乜嘢？當時你哋有啲咩計？我意思係我哋。係你。我哋，我同你唔好識嘅啫喎，我哋嗱，一陣再講，我知你講乜嘢啦。但係我想問一個問題，而家個問題係點解 OpenAI？你講緊呢個報告就已經出咗呢個 GPT-4啦。咁其實呢啲嘢嗱，佢攞呢啲法官 hallucination，照計佢哋都係有啲靠，譬如你 search 你問嘢，佢都會 search 㗎嘛。而家你新嗰啲唔使講啦，其實。當時嚟講，佢都會應該係有一啲嘅search 嘅 algorithm 噶嘛，至少 OpenAI 嚟講。咁但係因為頭先你曾經提過，你即係私底下同我講過，其實Azure 或者 Microsoft 嗰個 OpenAI 或者佢個 GPT 應該正確嚟講係有啲唔同㗎嘛。因為咧佢嘅 Azure，我哋除咗做即係當時我哋香港嘅德勤嘅 AI 部門咧，佢除咗係做一啲本地化嘅 AI 之外，即係本地化嘅 LM solution 之外咧，都會做一啲 cloud solution 嘅。咁所以我哋主 sell 嘅 product 咧就係localize 嘅。咁但係都有啲客好似澳洲德勤啊，或者係其他政府部門咁樣啦，佢哋會即係或其他部門咁樣啦，佢哋好中意用一啲好出名嘅 cloud solution 嘅，或者係 Azure 啊、Oracle 呢啲咁嘅嘢，佢哋係好 prefer 呢樣嘢。咁客戶要求嘅話，咁我哋都要 provide 呢個 solution 俾佢啦。咁我哋就試過一啲 Azure 嘅 service 去做一啲 POC 啦。咁咧Azure 咧佢有兩個問題嘅。佢第一個問題就係咧，其實佢個內部更新係好快嘅。我哋淨係做一個 development，即係 POC development period 咧，都發現咧佢已經升級咗幾代。咁所以我諗佢可能佢內部嗰啲 version control 咧，可能都係
可能係有少少問題嘅，因為佢更新得非常之快，佢有啲 document 咧係甚至更新唔切咧，就係會令我哋連唔上佢服務啦。不過呢個都唔係主要嘅問題，主要嘅問題就係佢哋嘅OpenAI 啦嘅 service 啦，佢哋自己係有一啲 system prompt 嘅，即係佢哋自己去建立 system prompt，佢係為咗安全性嘅問題。係，但係就會令到佢嗰個 performance 下降，因為佢安全性嘅問題咧，佢主要係針對 sensing 嘅，即係你會唔會講咗一啲好敏感嘅字眼？係啦，佢主要係針對呢樣嘢。即係其實佢 prompt 咪改咗啦，即係至少佢自己 customize 咗啲 prompt，而令到佢係個表現不如出邊嗰個。係啦，可能佢就唔會答自殺啊嗰啲嘅問題，但係佢同樣係因為呢一啲 prompt 咧，佢表現係無論係速度啦，定係佢答嘢嘅質素咧，都不如出邊嘅。另外咧，佢仲除佢，但係佢唔會係即係佢要利用佢個 service 啦，佢唔單止就係呢個 LM 噶嘛，佢有一啲叫做 vector search 啦，咁佢叫做 AI search 嘅服務，係啦。但係咧，佢 AI search 嘅服務咧，如果你真係去使用嘅時候咧，發覺咧佢準確度咧，可能仲係不如你自己去標，係啦，自己標嗰個準確度會再準確啲嘅。咁另外就係佢有一啲佢個 search 功能係冇問題㗎，因為佢嗰個佢有啲 API 咧係幫你做翻 search 嘅嘢。咁如果佢係俾咗啲假嘅答案你咧，就好可能係佢咧根本佢冇 search 到嗰份嘢翻嚟，佢直接就自己或者個 search 嚟嘅嘢唔夠全面啦。因為譬如而家啱啱有個新聞係咪？係啦，我記得我哋有用 search 功能嘅時候咧，有時咧係揾唔到嘢翻嚟嘅。係啦，佢揾唔到翻嚟，佢就自己可以開始自己作啦咁樣。因為你其實而家最近有新聞啦，即係我可能上一條片講過，就係你應該知道啦，就係 Google 將嗰個100冧到100嗰個，即係本來係幫你 default 咗嘅 parameter 拎走咗 ，default 變咗10啦，即係簡嚟講。以前佢 assume 有100個結果。咁就唔知咩事啦，唔知咩陰謀啦，唔知有啲乜嘢係嗌交啊，定係搞你哋啊？唔知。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佢而家你發覺咧就係引用少咗，其實真係會差啲嘅，因為其實佢鬧嘅時候，你越多，因為而家嗰啲嘅 LLM 個 context size 係好大，一睇100個唔係好大問題。咁你越多嘅話，咁佢咪個 LLM 會消化晒咯。咁佢會譬如你頭10個，可能當然係最 top 嘅 measures 啦，但係你唔夠多啊嘛。咁如果你100個嘅時候咧，其實佢嗰個 context size 夠大，佢就可以睇多啲，咁咪知道邊啲啱邊啲錯。縮咗嘅話咧，其實會令到而家好多 AI， 如果假如佢有用 Google 嘅 search 嘅話咧，尤其是你而家 LM 大部分你 Grok 5，你問佢嘢，佢好醒目嘅，即係佢會 search 一下先，係咪都會去炒，驚錯。咁所以呢個情況咧就會影響好大。咁如果你用 Google 就會即刻，又唔知，佢仲要係冇通知情況之下縮咗喎，即係我通知晒俾你聽，你哋大家有準備，咁我咪碌10次或者點樣冇。咁但係呢個值得一講咧，就係咧 Perplexity 咧就好似暫時都 OK， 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 Perplexity 咧，首先佢自己佢不嬲係最叻係做呢啲嘢啦，做好耐啦。二來咧，據我理解咧，佢應該唔係用 Google 嘅，佢主要係用Bing 用 Bing 嘅嚇，咁就 Bing 就我諗其實佢開頭最早 develop 嘅時候，可能都用每樣都用下啦，用 Google。咁但係如果佢同Bing簽協議可以平啲，或者用多啲嗰個計個 discount 俾佢。咁佢其實而家 Perplexity 咧應該係自己有一啲 search algorithm 啦，可能係自己 host 一啲嘢，即係我諗佢長遠嚟講都會自己做噶啦。咁而主要可能係多啲用 Bing，亦都有用 Google。咁但係今次佢影響會比較少一啲嚇。咁但係你問我長遠嚟講 Perplexity。佢直頭想做 Chrome 嗰啲嘢啦，佢想做 browser 啦，佢哋都出咗自己 browser。其實之前佢諗住收購因為嗰時反托拉斯佢要逼佢賣 Chrome，咁佢就想出個價收購 Chrome，咁啊大把錢啦而家嚇。咁但係佢就結果唔使賣，咁佢就而家就出咗自己 browser。I mean 即係佢唔係好想 Google 係正常嘅，亦都今次呢件事對佢影響。佢買唔到 Google 就做佢對家。係嚇，咁咧就呢個係即係我哋呢個新聞嘅結論就係。大家用 AI 要小心啲啊，因為即係其實好明顯嘅，你譬如 AI generate 出嚟嘅嘢咧，即係譬如唔好話寫曲啦，譬如話你作嘢，咁但好多人都用 AI 幫你寫嘢啦，寫 proposal 咁好似 Button 咁似啲咁樣。咁但係其實有時 AI 去寫嘢一睇就知，即係譬如佢最唔好嘅就係佢個 dash 啊，所有嗰啲嘅 LLM 都有個 dash，如果 dash 即係一減嗰個，
即係濫用嘅，而且佢嗰個 dash 唔係有減號，係一個全形咁樣嘅 dash 咁你一睇就知道，你嗰啲你咪掉咗將佢變咗逗號，或者你改一改佢。同埋有啲字咧，成日係即係即係人係正常，你都好少用，但係 AI 係常用，咁一睇就會知道。咁所以呢個要好小心咯，即係你唔好俾人覺得你係用 AI，其實好簡單嘅啫，我女都知，咁樣 AI 作文點啊？一睇咗係 AI 作。咁第一件事就係、你咪講明小學生作文咯，即係你唔好話作你。如果你唔講明小學生作文係咪作得好勁咯？第一點，第二就係、即係我女講噶，佢話你咪專登有啲 grammar 錯咯，第三身單數冇加 s 咯，一兩個錯誤俾你扣一2分，咪覺得你 AI 唔會錯呢啲嘢嘛？你咪覺得個聲咪會覺得你唔係，即係類似呢啲咁嘅 tricks 咧，就大家要小心啲，即係唔係唔用嚇。咁呢個第一點咯，第二樣嘢就係、講緊 hallucination 問題。頭先你提到即係其實我哋而家都好清楚點解會有 hallucination，即係其實應該係唔係舊年咧，係上一個月，上一個月9月初係啦，咁就 OpenAI 咧就其實出咗一個paper 啦，咁就講其實解釋點解 AI hallucination 係啦，冇錯。咁啊點解會有呢個問題？咁其實大致上係 identify 嘅，因為其實 AI 嗰個訓練方法，你係獎勵你識答嘢。而唔會獎勵你咧唔識答嘢嘅，咁變咗其實佢嗰個獎勵機制嗰個 reward system 咧，其實你會令到 AI 咧話乜嘢都識嘅。你唔識答都要識，因為佢要攞分。咁你譬如你教你個小朋友咧，你唔識答都要答，因為打你手板，你都要做啲嘢。係啦，你可以撞啱啦。咁佢就要，咁我如果要答案，我咪亂咁作。其實個原理就咁樣嚇，即係其實簡單嚟講 ，AI 係唔知道自己唔知道啲乜嘢。而佢亦都唔會話俾你聽，我唔知道啲乜嘢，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獎勵機制裏邊，即係會得益嘅。雖然佢唔係人啦，但係佢都會即係好似物競天擇咁，佢會行咗一個咁嘅方向嚇。咁但係其實呢樣嘢我哋都呢方面有少研究，其實我哋都好知道啦。不過我又冇提過啦。咁啊，其實就個問題就係、簡單嚟講就係孔子講句説話係乜嘢？知之為知之，不知為不知。係啦，記住不知為不知，其實冇嘅。你唔知道就最好答唔知道。其實而家我哋 AI 即係呢個所謂 hallucination 嘅嘢咧，其實已經大概知道呢個原因。咁其實你只要 adopt 咗不知為不知就得啦嚇。咁你知道自己唔知啲乜嘢，咁唔知嘅，咁你咪去你用knowledge graph，你用 RAG 抄下嘢咯，或者上網抄咯，抄唔好抄10個啊，抄100個咁樣。抄完之後都冇結論嘅話，咁你話俾個客聽，我唔知啊 ，sorry，就唔好扮知。咁其實應該講過1-2年咧，呢啲 hallucination 嘅嘢就已經係可以肯定係可以解決到，因為已經知道個方向點樣 fine tune， 都唔需要特別嘅 training，只要可能特別 fine tune 佢就可以做到。譬如而家頭先你提到AI 係會即係唔教你自殺啊，唔教你種族歧視嗰啲嘢噶嘛。其實而家有人係已經將嗰啲 AI model 咧係改到去咧係冇咁禁忌嘅，可以歧視化啦。可以問我點樣自殺舒服啲係得嘅。可以歧視嘅，可以講甚至納稅嗰啲得嘅，佢就其實佢有個 layer 係負責呢啲嘢，咁啲人咧就 fine tune 嗰個 layer，其實嗰樣嘢好簡單嘅，已經做到。咁所以其實呢啲嘢咧就唔係乜嘢大問題。頭先講 hallucination，其實可以我諗類似 fine tune 方法咧，已經哇你問呢個問題啊邊個係乜嘢，喂你咪所謂 words 先，自己睇下自己識唔識先咯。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另外就係、譬如我舉個例子就係話，呢個例子就係話譬如一啲。早幾年啱啱 AI ChatGPT 出嘅時候，喂頂數學問題啊，小學生數學都錯，咁其實而家已經係改善咗，唔單止改善，我諗去到大學生嘅數學都唔會錯噶啦，基本上，即係你話你嗰啲數學解決唔到嗰啲乜嘢嗰啲咩嘢去咩地圖嗰啲解決唔到，而家冇人解決到，咁就唔係你唔好指 AI 解決到啦。咁但係其實如果基本上而家去到大學嘅數學咧，其實基本上都搞掂，咁都係2年時間咯，係嘛？如果家用嘅人，即係佢唔具備 training 嘅晶片啊或者能力嘅人，其實好簡單嘅啫。你反轉頭問翻個 AI，你講嘅嘢係咪真嘅？咁佢咧有時會答翻你，其實唔係㗎，我唔知㗎。係啦，呢個非常啱，因為其實我試過一個例子，就係我唔記得我試過定我朋友試過，就係舊年嘅時候就曼聯啦，我睇波㗎嘛，曼聯就轉咗領隊，咁咪走去問嗰個 AI。即係年頭嘅時候，佢年尾轉嘅，咁佢問 AI：咦，曼聯最新嗰個領隊係邊個咁樣？佢答唔到係最新，佢答咗上一個，即係佢答唔到阿莫林。咁然後
佢問嗰陣係 ChatGPT 嚟嘅，咁你就去問出，咦唔係喎，呢個唔係最新嘅，呢個上一屆喎，佢就答你，喂，哦 sorry 啊，原來我數據去到舊年年尾嘅時候，所以我唔知道。咁其實你講啱嘅，你要反問翻佢嚇。咁但係我諗暫時大家要小心啲啦。咁就係過一段時間就應該，我諗1-2年時間就應該冇呢啲問題。我諗都係因為佢嗰份報告係上年做嘅咯。上年嘅話咧，佢仲hallucination仲係嚴重啲嘅年代。係啦，而家用 GPT-5 啦，或者你用新嗰啲 Grok 啊嗰啲。其實 full latest 都冇咁誇張嘅啦。佢可能係用啲比較舊嘅版本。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其實你可以問佢出處㗎嘛，即係例如佢俾晒嗰啲註腳你，咁其實你真係要每條 link 咧去擺上去睇下，去唔去到嗰個網址，嗰個網址係咪講緊呢樣嘢？又或者你真係去問啊呢個人呢一樣嘢係咪真係呢個人寫嘅咧？其實佢係會答你，因為佢嗰個系統係訓練佢要答你問題啫嘛，佢唔係 on purpose 去呃你咯，佢只係要你答你問題。咁所以你問啱嘅問題嘅話，其實你可以 verify 翻佢講嘅嘢係咪講緊大話，即係係咪可到寫？好似律師咁樣盤問證人、盤問個 AI 咁樣嚇。OK， 好咁啊，我哋去到呢度啦，今日。好，多謝大家。多謝大家。